我叫做龍福海啦，咁我今年21歲。我係黃若玲，咁我哋咧都係嚟自曉舞道嘅學員咁嘅。咁其實中國舞咧已經有好多年嘅歷史啦。其實喺5000幾年前已經有中國舞嘅。咁而中國舞咧，其實佢主要係分咗古典舞啦，同埋民族舞。咁而古典舞咧又包含一個敦煌啦，同埋呢一個嘅昆舞啦，仲有呢個漢唐舞同埋一個戲曲舞蹈咁樣嘅。咁另外佢嘅民族舞咧，總共就係差唔多50幾個。56個，因為中國有56個民族嘅。咁每個民族都佢有自己嘅特色，即係佢哋會跟住佢哋嘅生活習慣啊等等嘅唔同，而改變佢哋嘅舞步啊同埋佢哋嘅體態啊等等唔同，所以佢哋係即使可能會覺得好相似，但係都會仲有一啲分別嘅。咁好似你諗下中國一個民族啦，你一個民族入邊都已經好多人啦，咁主要跳舞即係有男有女啦，但係主要都係女性，而通常跳舞係即係可能食飯啊，或者可能慶祝一啲典禮咁樣，就係一班人咁樣跳咯，所以好少可係話會獨舞啊，即係可能近呢段時間先會因為一個表演係真係放表演而好鑽研一個人去跳，再加上可能最近你學方面啦，通常都係一班人學，好少可話單對單咁樣，即係無論係資源上啊、時間上同埋學費上都會有少少唔同。其實有嘅，因為香港有一個香港舞蹈總會啦，咁其實佢都有舉辦唔同嘅活動，例如佢有唔同嘅比賽，譬如紫荊杯啊、一啲精英杯啊，都係for中國舞嘅比賽，咁就令到更加多人去 focus 呢一樣嘢咁樣。即係中國舞嘅處在就係每個民族嘅服飾都會仲有佢啲特色，即係啲好代表性嘅衣着或者道具咁啦，即係好似我哋好手上攞呢個八角巾咁樣啦，係一個即係我哋都會有跳過嘅東北舞啦，就係永遠都會有一個八角巾，就係佢係會有啲小五花啊，或者做唔同嘅，佢亦都有分兩種嘅，呢種係比較輕啲，所以通常係我哋會通常係揸實佢嚟轉啦，但係有一種係比較可能佢見到佢邊邊會有啲閃片嘅。佢係而家呢啲咧就係普通膠片啊，但係如果佢有啲係想佢再重身啲咧，佢會中間會連好多線啊、好多珠片啊，真係好重身，而就係可以可能做到好多呢啲即係拋高啊，好多唔同噶啦。咁而裙方面咧，我哋呢條就係會係朝鮮同埋蒙古都係嘅，裙咧係會比較可能會去到腳眼位置啦，係長嘅，但係可能喺啲舞蹈你會見到短身嘅，係就係因為佢哋每個民族佢哋本身嘅衣着，唔好話佢哋嘅服飾啊，係佢哋嘅衣着已經係咁樣，即係例如可能佢哋住喺高山好凍嘅地方，例如藏族啊、一啲蒙古啊嗰啲大草原等等嘅，都係啲比較凍啊，同埋因為佢哋係會用皮草啊同埋皮啊，係為咗保暖，而佢哋啲裙所以係比較長啦。即使我哋跳舞覺得好熱啦，但係我哋會按翻佢嘅民族，而可能着長褲啊、好高嘅 boot 啊咁樣都會好熱，但係就係因為佢哋嘅服飾係咁而改變嘅，而且可能有另一個叫苗族咁樣啦。苗族就係會係雖然係短裙短袖，但係佢會有好多好重嘅銀器，你會見到通常啲人對中國舞最大嘅認識就係佢哋會好多銀色嘢啊、清清層層咁樣啦，就係啲牌啊，即係 even 係你嗰啲衫邊啊、裙邊全部都好多銀色啦，甚至乎我哋自己自身着嘅話咧，其實都會有啲吉身咁樣，同埋好嘈啦會，同埋佢會有個頭箍咧喺個圓形咁圍住個頭，上面都會有啲澄清層啊，係你每個動作都會喺度戳啦、揈啦，就係想發出呢啲聲音，咁就係源於因為苗族佢哋嘅女性係用銀器，越多銀器嘅話咧，就係代表佢哋嘅地位越高，同埋因為佢哋覺得銀器可以攞嚟辟邪嘅，所以你可以睇翻每個故事、每個民族係都有原因點解佢要着嗰啲戲服咯。其實化妝嚟講咧，都係好似啱啱龍福海所講啦，佢都係跟翻民族佢主要嘅化妝咁樣嘅，但係即係我哋都冇話好特別規範要點樣化咯。咁可能因為我哋都已經就話都有偏向少少傳統嘅，但係梗係唔會傳統到真係跟足嗰個地方嘅化妝究竟係點樣咧咁。但可能都會有啲就例如我哋前嗰排都跳過元氣敦煌啦，敦煌佢係會對化妝可能
某啲細節係會着重嘅，就係我哋額頭會有個印花嘅，係每一隻舞都會有唔同嘅印花啦。同埋主要係都比較化誇張嘅原因，就可能好厚嘅眼線啊，好長好深色，都係為咗想俾觀眾見到你啲表情咁樣咯。所以好少話啊，好特定要化啲咩唔同嘅妝。咁新韻同神韻咁樣啦，咁等和約嚟就講下，因為佢又係好多唔同細節。其實除咗中國舞嚟講，好多中國元素嘅嘢都會好相似嘅，所以就等佢講下啦。其實咧，我哋跳中國舞好多時都會着重新韻啦。咁而新韻其實佢包括咗可能神韻啦，即係講緊表情啦、呼吸啦。因為我哋中國舞好多時都會講話神先走，即係譬如可能啱啱我哋有跳過幾隻音樂，咁有第一隻音樂可能佢會比較悲傷啦，咁我哋表達出嚟嘅神態神情咧係都會會因應嗰個音樂而走咯，所以我哋中國舞都會比較着重神韻呢樣嘢嘅，同埋呼吸，譬如可能一啲民族舞，譬如朝鮮啦，佢哋係比較着重呼吸，即係佢哋成個朝鮮舞係含蓄啲嘅，應該話朝鮮嘅人係比較含蓄啦，所以佢哋嘅舞咧好多時都會係咁樣即係聚喺呢個丹田嘅位咁樣咯。主要都係可能一啲呼吸啊、神情啊。我哋中國舞比較着重係手眼身法步啦，即係我哋隻手去到邊，我哋隻眼去到邊。即係譬如我哋指呢度，我哋隻眼就要望去嗰度咁樣。同埋我哋中國舞就比較着重圓啦，圓，即係好多時都會要求走一個圓。譬如我哋行路啦，都會係腳踭腳尖咁樣，圓台咯，都係叫做。而我哋手點解佢要圓咧？我哋通常啲手無論擺到喺邊度啦，手踭都係會微微曲，係做成一個圓形咁樣嘅，兩隻手無論去到邊都係嘅，好少話會直晒啊，或者點樣嘅。因為中國佢哋都比較講求呢個天人合一啦，所以佢哋好多嘢都會要求係圓咁樣咯。同埋另外咧都講埋啦，即係朝鮮呢個咪話心韻神態嘅，佢除咗即係要諗之外啦，佢仲有呢個口鼓去幫我哋，係可能係好似朝鮮咁樣係咕嚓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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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會幫你嘅呼吸，因為我哋好着重係呼吸同動作都要混合埋一齊，所以會有呢啲口訣啊，會幫助你連埋個動作要配合咯。首先會有好多班都停咗啦，所以可能大家都上唔到堂。即係除咗上唔到堂之外啦，仲有你諗下我哋即係如果 dancer 嘅話，你 even 表演同 show 比賽又好，全部都停晒啦，你係唔會有機會可能演出啊點樣練，可能排舞都可能我有表演先排，或者預備希望有表演咧，都係會排下，甚至乎有啲係會用 Zoom 嘅形式去排或者去學。咁所以係其實都會好有影響咯，因為你用 Zoom 嚟學嘅話，其實真係唔係咁有效。係啊，因為首先係屋企嘅空間可能有限啦，咁而老師佢講嘅嘢，同學生做到出嚟嘅嘢又係兩回事。咁老師未必下下都咁仔細望到個學生，佢做到嘅動作足唔足啊咁樣，同埋老師又要因應你個空間位置，所以佢所排到嘅嘢都好有限咯。同埋即係你諗下，你一個堂上面通常係群舞嘅形式，都已經成幾廿人啦。老師睇你一個已經睇真人嘅時候都有困難，你更何況你望住個芒，你逐個係睇得唔清楚之餘，你仲要諗下，即係你咁係啦，最時差係你播音樂，你肯定會有 delay㗎。咁你跳嘅時候，老師睇嘅時候又跟個音樂會唔同咁樣咯。